幾蚊啊？我270。270，即係包切片嘅。嗱呢個咧就叫羊肚菌，冇病羊肚菌。我呢個冇病嘅，其他有啲有病嘅。咁話時話我都好少帶大家夜晚黑嚟上下九，我都有半年。上一次夜晚嚟上下九拍片嘅咧，冬天嚇好鬼凍嘅。銀記咧，除咗佢啲腸粉係夠薄以外咧，我最中意佢哋嗰啲豉油啊調得啱啱好啦。有睇到嘅話，有睇到呢度嘅話，觀眾後台留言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係咪睇見我樣好匆忙咧？話說係咁嘅，我咧今晚就約咗個老婆去食飯，去人民路食飯啊。咁咧我遲晒大到，超級塞車嗱，呢度咧就黃沙啦，非常塞車。而家我馬上趕過去和平路嗰度同佢會合，我而家就轉咗入嚟松貴路啦。呢幾集都幾得意喎嚇！我又翻嚟西城都會啦，而且比較好彩嘅係咧，啱先喺路上落咗一場好大嘅雨，而家停咗咯，我真係好彩啊！上邊咧就係早幾日同大家去過嘅西城都會啦，咁佢原先係一個樓盤嚟嘅，咁知唔知邊個係發展商？咁至於喺我右手邊咧就係大名鼎鼎嘅黃沙巴士站啦，6路車巴士總站啊！快啲！死啦，鬧死啦今次！哇！大家睇下個天嗰嚿烏雲。嗱，話說係咁嘅，今朝咧我就同大家去直播啦。今日星期五啊，我爭啲唔記得講添，太亂啦，太匆忙啦。今朝我去直播嘅，非常幸運地就係最尾灑咗2滴雨嘅啫。咁我話大安旨意諗住，肯定冇雨啦，誰不知嚟到啊都唔知算唔算好彩啦。就到。哇！嚟到黃沙咧，又發現有一堆人排隊啦。有冇睇直播嘅觀眾？海珠居咧排到癲咗咁啊！大家有睇啦，我哋一路見到幾多檔啊？我都數唔到，大家翻去睇翻條片啦，擺喺右上角，大家可以睇。呢度黃沙排隊。好，我終於會合到個老婆啦！嗰塊面非常之黑啊，係我嘅錯。哇！呢度水浸喎，不如浸到幾交關，仲水浸嘅啦嚇，唔係整緊嘅啦咩？有幾次嚟咧，我都想影到佢嘅日落嘅。換住唔同嘅角度影啊嘛！我曾經嘗試喺正前方影過嚟我身後邊，影唔到，因為我部機太渣啦。依家咧好少少啦，嗰啲陽光咧射落嗰啲屋度幾有層次感，幾靚啊嚇！嗱，按道理咧，我哋應該沿住呢條和平路係嘛？應該冇搞錯吧？沿住呢個和平路咧，路行翻去人民路嘅。咁但係而家咧時間尚早，我哋咁啱嚟到，不如過去清平嗰個藥材市場睇下。梯雲東，上次我行過啦，我好鬼熟噶啦，以前有烏龜賣嘅咩呢度？唔係啊，清平。清平市場哇，清平市場係咩？乜唔係淨係賣藥材嘅啫咩？佢係中藥比較多，佢係一個肉菜市場。即係原先係肉菜市場，但係都有後尾咧就即係有啲中藥就變成一個批發市場先。佢而家清平市場仲喺度嘅。嗱，而家清明市場喺度，我都記得。仲係賣菜而家啲人。係，我記得，因為我有一次同個同事去吳財記食飯，咁跟住咧佢揾地方停車，佢就將架車停咗喺人哋個市場門口。我話你真係大膽嘅啫。就係梯雲路嗰度。係，就係嗰度附近啦。而家過去，嗱，你知唔知呢度係咩啊？吳財記啊嘛，咪就係米芝蓮㗎，滿座啊！我都想去啊，全部滿座啊！今年咧個米芝蓮又出咗咯，啲貴嘢唔講啦嚇。間咧我哋啱結婚嗰陣咧，咪成日去一德路食飯嘅順記嗰間叫做意外資料入圍㗎，又係嗰啲噏噏耷耷嗰啲咧，即係我唔知而家人哋噏唔噏耷啊嚇。嗰陣去就真係幾噏噏耷耷嘅順記大排檔啊，米芝蓮喎。不過好多人都話咧，一變咗米芝蓮咧，可能先唔講出品先啦，唔係講嗰 part，可能好難攞到位啊。啱先咧，前邊呢兩位靚女咧，我偷聽到，佢哋話不如去買張福利彩票啦，300萬中咗咪唔使做咯。呢個諗法唔錯嚇，搞到我都想買張添，點過得㗎？哇，點過啊？要兜過去喎，你第一個攤水，死人咩？嗱，上次咧我就同大家嚟過梯雲東啦，真係早個星期咁大把嘅啫。今日行下市場啊，不如，因為通常咧我自己嚟咧係好少行市場嘅。
係冇錯冇錯，我都記得朝頭早咧呢度咧全部擺滿嗰啲冰鮮年前係嘛？呢度係哦，變晒嗰啲批發啊、冷凍啊嗰啲咯。咁我哋入去呢個市場行下嘅，我都記得啦。嗱，點解記得咧？因為我曾經有一次農曆年啊，過年唔知大年初一定初二、初三嗰啲咧，曾經嚟過一次嘅。咁當時啊，過年梗係冷清啲㗎啦。而家過到嚟入去睇下，閂門㗎啦。哦，唔係，入去睇。市場入邊就閂門，外邊就未閂門。係喎，都好多嘢賣喎。嗱，不過咧，確實啊，裏邊就真係開始閂門啦。我哋係中意睇外邊呢啲嘅，好多菜賣喎。而且咧，嗱，西關呢啲啊，啱落完雨就係咁噶啦。你要顧上有顧下嘅，顧上係咩意思咧？因為嗰啲人咧係會滴水落嚟嘅嚇，我個頭已經濕咗一半啦。唉。今日我哋應該唔會買菜啦吧？我哋都去食飯，加之早幾日買過，又等個老婆睇下啦。哇！呢度真係夠晒窄啊！哇！呢啲啊真正老西關市場咯喎，係嘛？仲有冇西關得過呢度西關咧？都唔好講冇啦。咁市場就輕輕行過啦。我哋出發嚟呢度咩啦？珠璣路，勁喎！我呢度都好多藥材賣嘅喎嚇，聞到好勁嗰啲藥材味啊，中藥味。係啊，嗱，全部都係呢啲藥材市場啦。咁喺呢個方向行出去咧，就係623路啦，623路啊。咁喺我嘅左手邊咧就係市中醫院啦，喺前邊往右轉咧就真正嗰啲好大嘅批發市場。當然啦，嚟到呢度亦都有唔少啊，哇幾勁啲生意係嘛？咁相比起一德路咧，正如上次所講啊，呢度咧就相對集中啲嘅。一德路咧就散啲啦，海味啊，又或者係好似呢啲乾貨啊都會有。我哋行咗入嚟呢度啦，內街啊，呢度叫咩魚啊？塘魚欄東橫街，我都睇唔到個字。嗱，今次就睇得到啦，呢個真係第一次聽啊！塘魚欄東橫街，暫且讀個欄字啦嚇。我老師我是天的想走，你什麼時候走？天就去了，或者是有你。好多老細咧已經準備收工啦。通常呢啲鋪頭咧都係朝頭早旺啲嘅。啱先我就同我老婆諗過去13行嗰度行下，睇下人哋嗰啲拉貨嗰啲車咧，嗰啲衫啊。因為早幾日我去過見到，不過因為落雨咧，佢哋肯定係冇之前咁熱鬧噶啦。試好多鋪頭啊，準備閂門都好啦，聞到好濃烈嘅藥材味。確實就真係比一德路濃烈得多啦。嗱，不過有好多鋪頭已經關門啦。前邊呢間勁喎，你睇嗰啲燈係嘛？嗰啲燈全部面頭呢浸啊陳皮，裏邊啊花膠、雪乳膠，中間啊花旗參，勁嘢喎！190一斤，係加拿大進口參。幾蚊啊？哦，287。287。即係包切片嘅，包切片你要切片可以。不過自己浸下其實都好啊，清熱啊。如果你咁嘅天氣咧，最好你就浸下佢咩呢隻幾錢咯？呢睇下幾錢啊？390。390啊？390。平啲，先100零蚊嘅。仲有一隻300蚊嘅。300蚊。係啊。呢啲係攞嚟煲湯啊？煲湯啊，蒸又得，涼拌新調又得。有咩好啊？增強抵抗力。係啊，菌種之王。都係老人家飲應該問題唔大啊。大細可以飲。大細都可以飲，都係煲湯落少少。哦。因為蒸過啊嘛，你可以蒸啊嘛，一斤有好多㗎你唔好話聽過。咁啊係，咁啊係。輕請乜啲菌類嗰啲。係。我哋咧就決定稱100蚊羊肚菌，隔離送禮都好啊嘛，係嘛？細嗰隻咧？呢個係185。呢隻咧？呢隻。我哋再買啲乾瑤柱啦，100零蚊係一斤，一斤一士斤，哦，500克，500克，哦，我哋就問清楚啦嚇，200蚊有找啦，因為太 detail，我真係唔記得，200蚊有找嘅500克，每500克200蚊有找，可惜我哋又唔係太懂啦嚇，尤其比較貴價嗰啲，呢度仲有金銀花。川貝都有，雪蓮子45。
45蚊，你咪攞啲啦。嚟呢度咧，價錢係一回事，但係你品質唔同噶嘛，係嘛？嗱，我哋又決定再買啲雪蓮子，200幾蚊又係嘛？早期嗰時好貴嘅，早期貴，而家咧就早期都平，早期都平。舊年佢先貴，舊年前舊年啊前年啊貴。金銀花，金銀花，唉，你嗰啲咩蓮花清瘟啊，金銀花嚟。其實都係呢個，你以為係嘛？睇過佢嗰個。睇過嗰個盒裏邊嗰啲清嘢最主要。可以啊。都係㗎。係咪要浸㗎呢啲嘢？提高免疫力啊嘛。幾錢啊？呢個10蚊度，50蚊個50啦。哦，石盒鐵皮石盒都係清熱嘅啫，係嘛？好似係嚇，好似係。我哋其實真係唔係好識嘅。通常我哋都係去開錢大媽買嘅啫，咁啱唔係錢大媽，係唔係錢大媽？錢大媽賣豬肉嘅方太係咁啊！今日過到嚟，唔係，我哋又真係買咗啲嘢啦嚇。使咗2嚿水8月15送下你，好過攞啲錢去。係好過攞啲錢去買月餅啊！我哋真係㗎，自己食又得，送俾老人家又得啊！其實都係老人家煲俾自己食嘅啫。暫時睇上去靚過市場嗰啲，不過當然要食過再講。蓮子嗰啲嗱，市場上次買到成80蚊。80蚊，呢度係45定40啊？45定40啊，都唔係好記得啦。呢個都唔重要啦。果然唔錯，我哋又買到好嘢。接落嚟應該去食飯啦吧嚇？去食飯啦，都去翻人民路嗰個方向定點啊？佢嗰啲譬如好似嗰個金銀花啊，未開，我上網買開咗嗰啲。哦，即係未開先靚嘅。應該係未開靚嘅。唔係好識啊，其實。等陣我哋去到食飯嗰陣再攞出嚟睇下。啱先咧一去到咧，老細已經好大方俾個老婆試嗰啲花旗參啦。咁啊佢就試過，我冇試啊。我老婆就話驚食咗會瞓唔着覺喎。係啊，真㗎，我都好中意花旗參。咁至於你話價錢，咁你同花旗國比，咁啊梗係貴過花旗國㗎啦。呢個係好正常嘅啫。係有加拿大參嘅喎，好似係。咁啊，然之後咧，老闆仲話海外咧就應該寄唔到㗎啦，因為入境原因啊，又或者船期啊各種。香港咧就大概15日到就會去得到。真係個背脊啲塵定乜鬼嘢？皮膚㗎。咁就嚟呢度搞。嚟呢度食咗20蚊中藥，跟住就搞掂咗啦。就係咁樣啊！你點樣睇都冇用，就係即係嗰啲西藥點用都唔知點收科。跟住走咗嚟依間嗰度睇啊！即係就係依間。食咗20蚊藥。係啊，佢開咗我記得好平啊啲藥，即係10幾20蚊嘅啫。而家變成廣州醫科大學，即係廣醫啊，通常我哋會叫做附屬中醫院，又或者叫做中醫院啊，市中醫院623路市中醫院。就梗係西醫嘅，但係嗰啲調理身體啊，冇得傾嘅就係中醫嘅啫，冇錯。好啦，咁我哋真係繼續行啦嚇。哇！咁快我哋又翻嚟清平路呢度，就真正清平路啊嚇，即係唔係話啱先嗰度假？呢度咧就係賣寵物嗰條街賣金魚咧，不過嚟到呢個鐘數咧就已經關晒門啦。我哋會喺度穿翻過去上下九，然之後過去人民路嗰邊食飯嘅。咁至於老婆咧就已經俾嗰啲貓吸引咗啦，就唔知去咗邊啦。總之就喺呢個方向啦。佢匿埋喺呢度後邊。睇啲貓仔，喵喵喵喵。咁咧，因為而家好多人咧拍嗰啲影片係關於啲寵物㗎，咁佢哋會去同啲狗仔玩啊、貓仔玩，嗰啲少女咧就一見到啲狗仔咧就會發晒癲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哋就會通常講幾種説話嘅，譬如話佢見到隻狗仔對住佢笑咧，佢就話：你睇下佢對住我笑啊咁。咁又或者要用普通話講嘅話，佢心裏邊有我啊咁，好搞笑㗎。咁啊，當然啦，每個人見到寵物咧都係會好開心嘅。我就中意貓仔多啲咯。呢個老婆咧就中意貓仔同狗仔都中意嘅，但係咧金魚我都好中意。呢度唔俾拍攝。啱先白色嗰隻幾靚啊嚇！
靚唔靚？嗰啲嗰度30蚊嗰啲係捉老鼠貓嚟嘅，嗰啲唔係嚴格嚟講都唔算寵物貓嘅。寵物貓你長毛啊品種唔好名貴嘅。我哋上次見到30蚊嗰啲咧，就阿伯屋企自己攞出嚟賣嘅啫，就計嚟捉老鼠嘅。30蚊，後尾咧咁因為我哋真係唔會買，我哋真係淨係睇阿伯仲話25就得㗎啦咁，唔係錢嘅問題，係真係好難養得到。動物啊，你唔會計較佢係唔會佢嘅品種，有時候品種可能仲會更嬌添。我咧都上網睇嗰啲視頻啊、影片啊。土狗土貓嗰啲人咧餵嗰啲黃色嗰種貓啊，叫做主貓，國內就叫做即係主貓咧就會好肥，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本地貓啦。本地貓咧係咩都食得嘅，鹹嗰啲又得，辣嗰啲又得，好得人驚啊！哇，嚟到上下九咯，係有一村最出名嘅牛雜，係我都記得噶，唔知邊個位咧，唔知去咗邊個位咧，不過而家冇係好正常噶啦嚇。終於翻嚟上下九。我哋都好耐未試過夜晚黑嚟上下九咯喎，係咪呢個方向㗎？應該係呢個方向啊，嗬！啲燈都幾靚喎，嚇！咁啊，其實前邊嗰段會熱鬧過後邊嗰段嘅，我哋後邊嗰段就近恆寶華庭，啱啱落完雨就唔係好熱，咁都好多人嚟買下嘢啊，行下街咁喎。喺我正前方就係皇上皇啊！好多冰室嘅咩？係啊，上下九好多冰室㗎。我淨係識廣州酒家嘅啫。嗱，呢度廣州酒家啦。呢度係皇上皇嗰度有冰室。皇上皇有冰室，斜對面又係冰室。我講緊係30年前啦，你講。係我慢慢話。嗰時上下九都未。哇！嗱，廣州酒家最多人排隊嘅地方咧，就係攞月餅嗰度啦。果然金碧輝煌係唔同嘅。文昌南路啊，廢話少講啦，快行！我已經肚餓啦。邊爐冇咗，眼鏡鋪仲喺度，前邊耳唇仲喺度，跟住咧珠寶店2間，呢個係周大福同埋六福都喺度。婦儀中心已經變咗賣波鞋啦。係啊，你去睇下安踏。最中意喺婦儀門口買咩？你買咩啊？豆腐花。哦。即係上下九咧，佢就熟過我好多啦，我就真係。呢度都仲未係步行街嘅嗰時。我嗰陣仲未係步行街，我係北京路嘅啫嚇，即係邊條窿窿罅罅咧都 OK 嘅，都 OK 嘅嚇。富怡定永安啊門口？永安嘅咩？仲有喺邊㗎？唔記得啦，係嘛？嗱，睇下富怡啊！咁話時話我都好少帶大家夜晚黑嚟上下九，我都有半年。上一次夜晚嚟上下九拍片嘅咧，冬天嚇，好鬼凍嘅。婦儀公司裏邊咧就全部都係賣一個國內好知名嘅牌子啦，安踏啊，隔離咧就廣百啊，一個細嘅 counter 啦。咁啊再行多2步就係蓮香樓啦。仲有一間蓮香樓，呢個唔係飲茶嘅，呢個係賣餅嘅蓮香樓。有間叫翠香。翠香係我知，但係翠香喺邊啊？得翻個招。翠香大家知唔知啊？我梗係知道呢個牌子嘅，但係間鋪喺邊咧？冇咗啦，係冇咗嚟，冇咗啦，冇辦法啦。終於嚟到荔灣廣場門口，咦？哇！嗰度有2個人影嘅喂，唔係嘅。銅像嚟嘅，嚇鬼人咩？我梗係睇到啦。咁喂，外邊仲有呢啲小食檔嘅喎。咁門口見到有人出緊嚟嘅。上邊仲有酒店嚟嘅。嗰個位置係咩嚟㗎嘛？嗰個位置係咩？披薩定係肯德基？肯德基好似喺呢邊嘅嗬。肯德基喺門口。仲有個火鍋店喎，太妹火鍋店喎。呢個咧就係荔灣廣場5樓上邊嘅一個酒店，就叫做御庭快捷酒店啊嚇。睇下佢嘅房間。最平呢個係今晚129冇窗雙人房159，睇下最貴嘅先。最貴嘅冇最貴嘅，最貴已經係159㗎啦。好，咁啊嚟翻到呢個叫咩啊？上九路呢度啦。突然間原先我哋係諗住人民路食晚飯嘅，通常我哋都係咁嘅。突然間變故，
行到前邊記得有間銀記，話睇唔到個樣嘅。不如今晚我哋就去日銀記啊！冇，因為我上2個星期行過，仲開緊，而且都幾旺添。係啊，不如就咁話啦。呢度以前23中，而家變咗文昌路小學。係啊，我記得啊，23中以前嘅銀記咧就喺前少少嘅啫。過去再講。大家以前有冇嚟過呢個銀記？我仲記得以前呢間銀記爆棚啊！爆棚啊！唉，改造下啦，其實7、8、9樣。可能係啲比較深嘅啲。入咗嚟銀記啦，我都知外國都有。咁啊，今晚嚟呢度緬懷下，講下呢啲先。嗱，呢個咧就叫羊肚菌，冇病羊肚菌。我呢個冇病嘅，其他有啲有病嘅。咁啊係我哋使咗115蚊人民幣呢一大袋。咁啊斤鬆啲啊，好似係100蚊斤啊。咁啊400幾蚊斤啊，400幾蚊斤哦！我哋話要100蚊，係，我哋話要100蚊，咁啊稱咗115。咁然之後咧，老細又已經講到明㗎啦，唔係野生，唔使佢講我都知啦。野生咧就會多沙啲，呢啲唔係野生嘅咧就會冇咁多沙。揩嚟煲湯一流，再嚟就到呢個叫金銀花。金銀花咧老婆就識揀啲，因為我哋成日都會去買嘅。我攞一條出嚟俾大家睇下嚇。清熱就一流，佢咧仲係未開花呢個位嘅，嗱面頭呢個位啊，面頭啊，咁咧呢啲清熱就一流啦。啱先個老細講，揩嚟洗身都得嘅，咁啊洗身我哋就應該唔會嘅。呢度呢一袋使咗幾多錢啊？50蚊啊，好似係，係應該係50啦。咁大袋啊，半斤差唔多啦。係自己煲下水飲啊都好嘅。最後就仲有呢個雪蓮子。雪蓮子咧睇上去都幾大粒，大粒過我哋去嗰啲市場隔離買嗰啲係嘛？呢度啊使咗我哋唔知40幾50蚊啦，50蚊啊好似。呢啲咧浸完之後，揩嚟煲糖水係嘛？煲糖水就應該唔錯嘅，同埋睇上去都幾白淨喎，係嘛？浸開好大粒嘅，我知啊，我食過，你煲過俾我食啦。咁我哋就收翻好啦，呢啲攞翻去屋企就慢慢嘆。就等嘢食，我哋叫咗3樣嘢食，一個係牛腩麵，一個係咩粥啊？雞粥咩？我都唔記得啦。你啊，都得心得道。係啊，再後仲有一個腸粉，等嘢食。雞絲嚟喎， 2樣嘢食就送咗上嚟，一個係雞粥，海皇雞粥。另外一個咧就係牛肉腸粉，咁至於我咧就抹下我頭汗先。銀記咧，除咗佢啲腸粉係夠薄以外咧，我最中意佢哋嗰啲豉油啊調得啱啱好嘅，但係又唔會太油膩喎，唔會話好鬼多油浸住啊，唔會嘅。咁咧我啊知道咧，其實喺海外都係有銀記嘅嚇，咁有好多觀眾同我講過㗎啦。譬如話佢哋會有粟米腸啦，係啊，粟米腸你有冇聽過啊？係啊，羅漢齋腸好正常啊。我哋呢個牛肉腸，哇都幾多牛肉嘅喎，嗱係嘛幾多牛肉嘅喎。另外第二個我最中意銀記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啲腸粉底啊，佢唔會話好多燉麵嘅。嗱呢度睇得唔清楚，睇呢度就知啦。你睇下佢係呢種咧，全部好似少少搭住咁嘅感覺。其實我哋就係追求呢種感覺。我嗰碗老婆嘅。一碟腸粉翻去兩個人食，就係佢啲豉油先食落口，就係嗰啲靚豉油嘅味道啊！咁然之後咧，你就夾起我其實都講過好多次，我唔隱瞞嘅。不過呢個係純粹係個人口味嘅啫，我就唔中意生菜嘅。不過還好啦，佢哋唔會話將成條生菜踩喺度嘅，佢係可以夾開嘅。嗱，好似呢一個咁啊，叫做自己不喜歡，但係都做得比較有心思。咁不過咧。食多啲蔬菜都係好嘅，我真係食得蔬菜少啊！我嚟銀記咧，老實講，我好少食牛肉腸嘅，真嘅。佢哋啲牛肉咧，肯定係有醃過嘅，但係咧食唔出有梳打粉嘅味啊！慢慢喺個口裏面咬咧，仲咬到牛肉嘅味。然之後你咁樣成住粉夾起佢，然之後咧一嘢揼落口，有少少豉油掂住，有牛肉。跟住嗰啲腸粉咧係熱嘅，都幾熱嘅嚇，喺呢個喉嚨度滑落去，
剩低啲牛肉喺個口度咬，very good。而且咧，如果你一次唔夠咧，仲可以嚟多2次添。我啊將啲菜分開嘅，然之後咧再嚟多次，咁大抽就食唔到啦。呢一啲腸粉咧，就真係細個食到嗰啲味道啊！果然撚嘅係唔到，係嗰種我成日講咧，你食腸粉咧入咗口之後，嗰種熱度、米嘅回甘味，我啊淨係追求呢個，至於薄唔薄咧，我 OK 嘅。咁但係當然唔好太多燉麵啦嚇。咁呢個當冷麵有老婆食啦，因為由於太肚餓啊，幾錢啊唔記得啦，有人再睇下啦。我真係唔記得㗎。有啲牛腩幾靚喎，幾企理喎。嗱有呢啲部位一嚿嚿啦，都有菜嘅麵。我咧就咁嘅，試下佢啖湯先，佢食啫，我試湯啊嘛。哇！嗰啲應該係嗰啲叫咩啊？死啊！桂皮啊，係嘛？嗰啲炆牛腩嗰啲味啊，好濃啊！我繼續食埋啲醬粉先，再同大家慢慢講。品嚐緊個牛腩麵之後咧，唔好食晒啊，留翻啲俾我啊！我啊試下個粥啦，幾綿啊！嗱，睇下啲粥底啊，幾綿係咪？又唔會話搭住，咁有少量嘅菜絲嘅雞咧係拆咗骨嘅。啱先入嚟嘅時候咧，一個客人都冇啊！因為諗唔到咧，坐下咧有幾個人嘅喎。大家以前有冇見過呢度墟冚嘅場景咧？最墟冚係點啊？係咪排到出門口打交啊？我就唔敢入嚟食嘅，我每一次行過門口咧，見到咧我都唔敢入嚟食嘅。而且嗰陣咧，其實銀記唔算好多分店嘅，就唔會話好容易揾到嘅。係呢個係其中一間。咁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你行完上下九，嗱老實講啦嚇，荷包乾就梗係食平嘢。一來呢度又夠老字號，其一，其二夠飽肚，價錢又唔貴，所以佢好受歡迎。不過排隊就好驚人啦。試過一啖雞粥，點講咧？佢啲雞粥拆咗骨，就真係好特別，都有雞味係有嘅。有少少薑絲。如果你有得俾佢揀，我中意有骨，可能食慣咗啦，習慣嘅問題啦嚇。咁佢裏邊嘅雞咧，肯定係有醃過嘅，咁即係落下啲粉啊，咁樣生粉去醃佢，再掟落去，食得出係有，連我食得出就知啦。但係唔算話好怪嘅味，咩食唔食梗係食啦。你可以再食啲先，係啊，牛腩麵我梗係食啦。我快脆食埋啲雞粥啦，就到食牛腩麵，係雞肉嚟嘅，食得出。咁咧雖然係標新立異啊，但係咧啱我啲人咯，我唔中意撚骨噶嘛。咁啊裏邊咧除咗雞肉以外咧，其實都有少少豬肉嘅，係咪豬肉？唔中意食骨嗰啲人咧，好似我咁啊啱啊！好，終於呢個就係我剩低留翻俾我嘅牛腩麵啦嚇！我點嘅喎牛腩麵，我點嘅梗係好食啦，牛腩麵係我點嘅，浸咗都大話10零分鐘嘅，因為呢個係留翻最尾嘅啦嘛。試下啲麵先。其實我有少少刻意係咁嘅，因為我唔中意食太硬嘅麵噶嘛，有試呢度啦。喺我同連續2日啊，琴日又食過一個咁靚嘅麵，今日又食一次，真係唔嘢少。嚟西關果然唔同，係基本上咧同琴日我所講去半溪酒家食到嗰個雲吞麵嘅麵底咧係差唔多嘅，相差無幾啦。就係我最中意嗰種狀態，夠爽口得嚟又唔會太硬。至於點樣形容咧，你哋睇翻上一集就得㗎啦嚇，完全就係嗰種感覺。咁我啊講下個牛腩啦，未食嘅試一次先咧。炆得都好好，佢又唔算話太腍嘅。啱先嗰嚿咧唔算好肥啊，呢度有粒仔地嘅，試下啫。我啱呢種就啱。係，因為我中意再爛啲嘅，但係呢種都好好。再配啖湯，哇，啱好。通常咧廣州啊、廣府嘅美食啊，有啲湯水嘅嘢，湯底都係另外一個精華，甚至乎咧最好嘅地方就喺度，好似上一次我哋咪去紫航路食嗰啲牛三星嘅，亦都如是。你唔飲湯咧，嘥晒嘅。今日我哋就係牛腩湯底啦。琴日
好，我哋又食飽飽啦。咁啊，今日嚟到呢個鐘數都唔同大家講咁多啦。銀記有幾好食都唔使同大家講啦，係嘛？總共使咗45蚊買咗一支水。咁啊，好啦，各位觀眾，下集見啦！我哋要翻屋企啦，拜拜拜拜。又到 encore 時候啦。係啊。咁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又唔叫特登嚇，我又唔叫特登話影到咁樣樣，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有睇到嘅話，有睇到呢度嘅話，觀眾後台留言啦。大家認唔認得呢度邊度？係啊，認到嘅話俾我聽嚇，咁我梗係知邊度啦。老廣州應該都知嘅，不過冇咗咯。